OK，九同八講第五集，今日講 animation。好，OK，下一頁係啦。咁今日未講 animation 之前咧，我想問下你個 Atlas 同 Chiron 嘅關係係啲咩？個關係，佢我唔知 Alice 嗰個 background 係點樣，即係我唔知嗯佢做啲咩衰事要咁樣受懲罰。但係我見到嘅係就係、即係舊世係背唔，佢舊世係永遠都孭住嘅，就好似 嗯 Caro 咁樣，即係永遠都有傷口喺度，即係唔能夠完全地recover。嗯然後我唔知咧，可能佢初初都係好痛苦 Iris 我唔知道，可能佢初初都係接受唔到呢種懲罰，但可能慢嗯慢慢慢就佢學習到點樣去同呢個石去相處，即係可能係嗯，咁樣。即係 technically 係整個世界，整個世界。係啊，即係佢係托住嗯，世界嗰人啊。補充如翻少果冇咗佢就會冧嘅就成日。冧噶啦，係啊，就冧噶啦。即OK，係如果冇呢個角色就玩就碌嚟碌去啊！呢個世界以前咧，即係如果冇佢喺度嘅話，邊個負責？知唔係知？我可能我補充翻少少 background，佢係因為嗯佢你當一開始 Greek mythology 即係希臘神話一開始就係宙斯即係 Zeus 同啲 Titans 打架嘛，嗯跟住你當宙斯贏咗，咁你當 Atlas 就係打仗嗰陣時係幫 Titans 即係敵方嗰邊。嗯所以因為佢戰敗咗，宙斯就懲罰佢做咗呢個角色，就係幫人永遠就係托住個世界，係啦。但係之前我唔知道係邊一個托，係啦。嗯同埋比較得意嘅係 Uranus 嘅希臘文其實係 the sky 嘅意思，The Sky。嗯即係佢係負責托住 the sky，即係 Uranus，係啦係啦係啦，，OK。幾得意嘅，係啦係啦。冇啊，嗯 純粹問下你先。係啊係啊，你講呢個 part。個神話有冇描述佢嘅心理結構？即係阿 Alice，即係佢嘅內心嘅說話，唔會講。啊，OK，之類嘅，佢有少少係忍辱負重啊。我唔知佢用得啱唔啱呢一個成語，但係咪即係佢自己佢有少少個內心性格就嘅係對話係佢即係佢想孭，即係反而？OK，佢唔係想走，佢係想孭多過走啊。係啦，應該係係佢自己講，即係個 myth 入邊。即係一開始係被懲罰，但係之後變成係佢嘅 occupation 或者變咗佢嘅 passion，可以咁講，OK，即係好。孭呢個重量。嗯係啦，係啦，係啦。嗯嗯，可能同 打板。Chiron 有少少似呢個位，嗯我知覺得嗯，係咯。你知唔知 Chiron 係 mix with Saturn 同埋 Uranus，即係佢係中，yeah，中間間，啊嘛，誒佢 中間 orbit，人，我所以知啊，佢又知啊，係佢係係係，
有一次，即係如果 嗯 Alice 係 Saturn 嘅話，然後嗯個地球係 Uranus 嘅話，嗯咁成嚿嘢可能就係 Chiron。嗯，明啊明啊明啊嗯，OK 啊 OK 啊，嗯，係啦。咁今日就係第二條問題，就係你同 animation 嘅關係係咩？，Animation 童年咯，冇啊童年，即係冇嘢做就係睇 animation，嗯係，然後我好似好細個就想整動畫，就好似有個即係自己哦整嘅世界出嚟，即係我好中意呢種感覺。嗯然後到我中學都實際真係整咗套動畫啦，即係 嗯 SBA 咁樣，係。誒童年但係當你整個 animation 嗰陣時，咩感覺？好痛苦。好痛苦。中學嗰陣係痛苦嘅，因為中學青春期啊嘛，即係有好多嗯嘢係唔妥，咁就透過動畫去表達。咩？係然後係，同埋有時整得唔係好似你理想之中嘅樣，又會痛苦。嗯，係，呢做乜都有啦，呢樣。你咧？我啊，我整 animation 係真係好最近嘅事。唔係細個。我細個冇，我係冇諗過，即係我之前有一排中意電影啊嘛，係全部嗯，都係真係用 camera 錄嘅，即係未試過做任何 animation 之類嘅，反而係最近先啱啱開始做，係啦。但係你係中意真人嗰種有情感嘅流露，定係？我反而我越大個就越 appreciate 啱啱你話 animation 嗰個世界，即係自己即係最老土就係 build your own world，即係呢樣嘢嗯係可能即係普通電影會比較難啲，唔係話做唔到，但係可能會如果你想做嘅話，你要用好多錢啊，你當係即係用傳統嘅 cinema，因為你要揼好多嘢，嗯，但係你 animation 就好容易。即係一個比較容易嘅方法，係將你入邊 translate 出邊啊，係啦。而我覺得係嗯係睇電影係佢係你用個心多啲啊！如果真係好係即係真人啊嘛，嗯有血有肉有情感啊嘛，嗯睇真人係扣緊心多啲，即係你係咯。但係睇 animation 係你嘅想像力，我覺得係即係嗯兩邊係唔同嘅係咯嘅發展嘅方向。我明白。我覺得啦，我覺得你聽唔到嗰啲轉聲？聽唔到專冇聽唔聽？OK，好，好，？OK，係下一版。咁我今日個 presentation 主要介紹呢個 animator。咁你哋睇過佢其中一套嘢，咁就係佢第二套《Son of a White Mare》，即係三隻小豬，匈牙利神話嗰套，係啦。嗯咁佢因為可能嗰陣時嘅年代啦，animation 可能係10年或者20年先做一套嘅啫，所以佢嗯成世人其實做咗4套戲嘅啫，即係4套 嗯 animated 嘅 films。咁我只覺得每一套都好爆嘅，係啦，同埋每一套都好似處理緊真係好唔同 aspect of life，係啦。嗯，咁下邊你睇晒，我冇睇第三套，我睇咗冇睇一二四，第三套，係啦，02年嗰套比較難啲都揾，係個幾鐘一套。1個鐘頭到，係啦，一個鐘嗯頭半，係啦，全部都係佢有其他 short film 嘅，比較細嗯細個嗰陣時，即係慢慢
develop 自己嘅 language 嗰陣時，but 嗯，即係呢個係最主要嗰四套係啦。咁佢都係啱啱80歲，2021年 pass away 係啦，都係最近走咗。跟住同埋我上網我夾硬抄到佢星盤出嚟啊，但係佢冇個 time specific 冇 time，時間係啦，冇太冇宮位，係啊，但係大概係咁。我唔知你有冇見到啲咩佢嘅星盤，但係比較金同埋明金先海兔3蚊上，就 嗯 Neptune 3分 Saturn。雖然呢個唔係好 specific，但通常有呢個上位嘅人嗰一代啊，特別係佢哋都需要做藝術，即係不論係咩方面都好。嗯嗯其實就係我哋呢一代嘅，唔知你有冇留意？即係我哋都係 Neptune 3分 Saturn，嗯，我哋二千頭嗰幾度係係咯，係好需要做藝術，然後開始佢係諗住做建築師，但係做唔成，建築師，係啦，入唔到大學，即係考唔到入去，跟住就去咗工廠做。工廠做你當係幫手油下上下色嗰啲，即係 animation 嗯上色嗰啲，好廉價嘅用嗯，勞工係，但係之後做下就做咗上，係啦，少少 biography，但係佢係佢係自己出嚟做動畫定係點？應該 join 公司，即係 animation house 嗰啲，因為嗰陣時匈牙利其實係真係世界最 top 嘅 animators，就唔知點解喺東歐嗰邊啊，反而係。嗯即係東歐係反而係60年代至80年代尾係 animation 嘅 king 啊，king of the world animation。即係你，OK，諗下東歐係一個係啊，反而係最出名嘅係 animation。東歐係啦，嗯藝術 at least 藝術嗰方面係啦，嗯嗯，咁下一版係咁，我想一陣間嗰幾個 slide 都係 show 翻啲 screen cap 咁樣，嗯，都係唔同嘅 style。你有冇聽過 Yellow Submarine？即係 Beatles 嗰個，差唔多畫風。Yellow 冇，Submarine 係啦，咁我去呢一套佢第一套戲啦，73年嗰陣時係好 嗯 pure 嘅，講 romance，一個男仔追一個女仔，即係成套戲就係講一個男仔同一個女仔嘅 desire 或者 love 係啦，即係好嗯好簡單呢一套。咁係嗯咯，咁第二套就係下嘛。第二套就係我哋上次講嗰套，我哋上次電影會睇嗰套，係啦，嗯就 complex 少少，即係其實 Hero's Journey，即係成套戲嗯係講一個人嘅，即係如果我講得好，可能 individuation，即係 young 個 type 嘅 individuation，咁係好，即係我覺得呢套戲，我唔知你認唔認同，但係我覺得係好 Neptune 嘅代表嚟，即係呢一嗯套戲，佢 capture 到。誒係咯，individuation 中文係咩？individuation 個人化定係點樣？我唔點樣。唔識嘅，但係你係啊，嗰個3隻係都係我哋自己嚟，我覺得係即係同一係啊，條友。同一條友係啊，即係 係 literally Neptune 嗰三個嗯牛，三個係啊。嗯咁下一套，我最後兩套想講多啲啲，係啦。咁啊，等隔多20年，去到我哋出世嗰年，就出咗個匈牙利嘅，淨係講匈牙利嘅 myth 嘅歷史，即係 local 嗯 history，係基本上睇唔明。如果你唔係一個匈牙利人，即嗯係佢嗰啲 reference 或者佢嗰啲 custom，佢講嘅係完全係匈牙利人
匈牙利嘅游牧民族先會知發生乜事，所以佢呢一套係最冇人識嘅戲，因為係最唔吸引international audience 嘅一套戲。嗯，係啦，咁我好想睇嘅呢一套，係啦，佢畫風都好似轉咗好多。係啦，我覺得係由90年代同2000年係完全兩個世界，係啦，係啊，即係之前係嗰隻，係啊，嗯跟住而家就變咗咁樣，嗯，佢嗯第一套同第二套好似差唔多 feel 啊嘛，嗯係啦，但係去到2000年就突然間有個 shift 就係講 history，講唔想自己嘅 history 被遺忘，即係自己民族嘅 history，即係嗰個 emphasis 有少少變咗，即係之前可佢一講 history 都變得好荒謬，即係嗰個畫風。係，嗯你繼續講。誒 formal 係咩意思啊？formal 即係比較 formal 即係正規，即係以前係好係啊，即係更會見到有自己嘅情感嘅，對於一啲畫風，但係而家就好時成，係尤其中間嗰幅，即係好時成。係咯，同埋你見到個價值觀 shift 咗，即係佢之嗯前係比較即係 individuation 係唔會講 history 咁。即係呢嗯個 process，即係 hero's journey 呢樣嘢係一個好，其實我夠膽講係一個比較 anti-history 嘅一件事，嗯即係之前嗰啲戲係完全係同歷史無關，可以咁講，嗯即係因為係個人歷史唔係 collective history，係啦。嗯，咁呢一套佢第三套係講 local history，咁佢幾多佢下歲啊？02年，幾多歲？60歲，60，OK。六十歲，係啦係啦係啦。你播唔到播唔播到？播唔播到，但係要 share 個 screen。哦，因為 share 緊個 screen。你而家喐咗嘅？OK OK，我想OK。
嗯呢一套係佢最後一套，七十嗯歲，係啦係啦，70歲嗰陣時整嘅。咁係嗯講世界歷史，上一套係講匈牙利歷史啊嘛，即係比較民嗯族。一講 the history of a particular group 噶嘛。咁而家係講由創世紀講到而家現代社會。咁你見到係好多唔同畫風啊嘛。嗯咁佢就係、按照即係如果佢可能講希臘時期或者埃及時期，就用翻嗰陣時嘅 visual language 去 animation。係啦。咁我覺得幾得意嘅呢一套嘢。係啦。嗯係佢講佢成套戲嗰個有一個敘事線嘅，就係 God 同 Lucifer 嘅對話。係嗯係啦。嗯咁我覺得幾扣連到我哋上幾次啲 conversation，有少少扣連到我自己覺得，即係尤其是佢由古印度，跟住又去咗埃及，又去咗希臘，跟住即係有唔同 civilization focus 嘅，跟住又去咗中世紀咁樣。唔同，OK，嘅 style。係啊係啊係啊。嗯，咁呢個係最後一套電影，咁你會見到係佢最後一套同埋第一套係完全係咯，兩樣嘢係啊，即係佢條佢命第二套係幾多歲？第一套幾多歲？第一套33歲。哦，33歲。係，OK，跟住40歲，嗯跟住嗯60歲，跟住70歲。係啦。，OK，嗯，跟住係咯，下一版，跟住呢啲就我最近嘅 practice，最近嘅 animation 嘅 practice。呢啲係 hand draw 嚟嘅。唔係，我按翻一個中世紀嘅 artist 嘅繪圖整出嚟。哦，哦，係啦，一定唔係我畫嘅。我如果畫到咁，我應該唔係。啊，跟住下一版去試唔同 style。即係有 2D 有 3D 有。係咯，即係我之嗯後有份作品就係有少少似佢晚年最後一套嘅，即係有5個 storyline，但係5個 storyline 係完全唔同 animation style，但係都係講同一個 theme。咁今次就係講 Chiron 咁咯。係啊，講嗯海咯，但係嗯五個完全唔同嘅角度講 Chiron。係啊。嗯嗯，咁樣有有正片未啊？有仲有2個 story 未整。，OK，係五係啊係啊個唔同嘅 style。係啊係啊，5個唔同嘅 style。嗯，又 係啊係啊 combine 做一條片。係啊，yeah。OK，嗯，係咁。OK，下一個係啦，但係我 plan 係8月份整完呢條片嘅，嗯，即係我要整完嘢係。唔係唔係加你不二嘅咩？呢條片唔係加你不唔二，係啊？不二係做邊一份？即係啱啱嗰啲啊。啊，哦，即係呢一份係第二份。係啊，呢一份係我哋自己 project。係啦 OK，係啦係啦係啦。即係做邊一份嗰份係啊。？OK，係啊，我就諗住八月份，我8月份應該得閒啲啲。係啦，好啊好啊做埋佢。係啊，因為唔想再拖呢樣嘢。，OK，嗯。做埋佢啦，好啊。下一版。係啦，咁今日最後一啲問題就係你想做啲咩咧？如果你想做嘅話，嗯，鳩講都得，你講乜都得。係啊，完全唔使你 practical concern。係啊。鳩講鳩講，真係想做
可能真係會想做啱啱佢後期嘅類型，但係唔知有冇個能力啊？係先唔好理啲能力先，係嗯真係想做一啲唔同周期轉換嘅一啲可能過渡，點樣去過渡咯？有興趣？可能唔係係咯，唔係每個 period 嗰刻嘅情況，而係我哋點樣過渡呢啲 period，可能有興趣。，period 嘅，同埋我哋會唔會依家帶住，其實可能帶住上幾個 period 嘅一啲 quality 都依然仲有，咁我哋又會點樣去去記起啊？即係我覺得OK，咁樣唔知喎，你會唔會有種感覺，就係有時你會記起一啲唔係好似你嘅記憶咁樣？即係唔係由你由出世到而家嘅一啲記憶咯，而係更加遠古、更加你唔知係咩嚟嘅一啲記憶。但係佢唔一定要好清晰嗰種，哦，諗起啲咩畫面，係嗰種一種感覺，可能就係對某，feel，樣嘢特別有情感，但係嗰種情感你知道唔係你童年，亦都唔係你青少年，亦都唔係你而家。嗯嗯，係咯嘅一啲回憶，而係唔知邊度嚟嘅。冇啊，呢個 theme 就搞掂啦，我覺得，即係你呢一句就 OK OK，好，哦，嗯，啊 OK 咁 OK，樣咯。但係我覺得又唔似 collective memory，即係唔係集體記憶。我唔知你有冇對集體記憶一啲諗法，即係嗰種集體就冇乜諗法。嗯嗯，，OK，下一套整呢套，OK OK，好啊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。，OK。好